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就喺以前仲有啦，一国两制、高度自治嘅情况底下咧，就西方世界特别一啲高科技嘅嘢咧，都俾香港有个特殊嘅待遇噶。吓、啊，到咗今时今日嘅香港咧，冇啦吓。有好多西方世界领先嘅高科技嘅一啲产品又好、软件又好咧，吓、啊、将香港都视为中国嘅一部分啦。例如ChatGPT。最近就有個宣布，就話喺香港同埋中國大陸咧係用唔到 ChatGPT 啦，呢一早已經咁講噶啦嚇。之外咧嚇，連翻牆啊用 VPN 咧一樣都係用唔到。不過特區政府話未驚過，我哋開發有香港中國特色嘅 ChatGPT， 我嚟啊對抗呢個西方嘅壟斷嚇。即係唔知咧就覺得會嚇人一跳，識嗰啲咧。就真係得啖笑，翻嚟先再講。各位，今時今日咧，你仲可以自由咁上網，但係而家有，唔代表永遠都有。虛擬私人網絡 VPN 咧，係今日上網嘅必備工具嚟噶。嗱，介紹翻我用開嘅 NordVPN 啦，嚇佢可以保護你嘅私隱咧，隱藏你嘅身份。NordVPN 喺全世界咧60個國家，總共有5400個 service 伺服器。冇人可以追踪到你喺边度上网，亦都唔会影响你上网嘅速度。一个户口咧，全家大细可以六个设备一齐使用嘅。嗱，用底下呢个网址，关键词系 SAMNGX， 你就可以攞到好大嘅折扣。订购两年，最平咧系港币32蚊一个月，仲有一个月免费添。30日内唔满意嘅咧，可以全数退款嘅。向你推荐，几好用噶。中國咧就互聯網咧就唔係互聯網係內聯網啊嘛，唔係 internet 係 intranet， 因為有個防火長城嚇，好多嘢咧，好多外邊世界嘅嘢咧都唔用得嘅嚇。不過你翻牆咧，你有機會用到，翻牆有機會睇到啊。今時今日咧就越嚟越冇呢支歌仔唱啦嗱。講呢個 ChatGPT 之前咧，講下呢個 Microsoft 啦，呢個微軟咧就話俾呢個包括香港同埋中國大陸嘅員工知道。九月份開始咧，一定要用 iPhone 作為工作手機。啊，呢個咧就係微軟自己叫做安全未來計劃啊嘅一個部分。要求咧就係員工用工作手機同埋電腦咧，係一定要透過啊微軟嗰啲認證嘅系統佢嘅 App， 我嚟驗明身份。因為呢個 Google Play 咧喺中國內地係不可用嘅狀態，加上咧即係其他嘅手機咧對於 Android 系統嘅修改程度相當之高，咁啊導致咧微軟係冇辦法用 Android 嘅員工身份嚟驗證，咁於是咧就係Google Play 咧係做唔到啦嚇嘅話咧，咁就唔准用Android 機，唔准用非 iPhone 嘅機。这个影响是包括对香港员工的影响。现在就个讲法就是说 iPhone 是他们的唯一的选择，如果你是会做这个工作手机的话。Microsoft 也向他属下的员工，中国的员工、香港的员工说是会提供一部 iPhone 15的工作手机。OK?iPhone 15的工作手機去免費提供給他們。實情是怎樣呢？怎樣做法呢？我看媒體的報道而已，如果有知情的朋友你可以告訴我。這個就是第一步看得到中國和香港，中國大陸和香港已經化為一體了，在這些這樣的科技巨企的眼中，因為安全的問題，對不起了。即係你有防火長城底下 ，Google Play 就用唔到，用唔到嚟驗證，咁所以係要驗證嘅。大家知道，譬如你入嚇、啊，你入呢、這個即係譬如好似係 YouTube 啊或者係其他嘅即係喺個新嘅 device 入去嘅時候，你要驗證雙重驗證就比較穩陣啲啦嚇。咁如果你用唔到呢個 Google 嘅話咧，呢、這個國家同埋地區用唔到 Google 咧，你就驗證唔到嚇，呢個係一個問題。好啦。就講翻呢個 ChatGPT， 咁大家呢個咧就 OpenAI 嘅 ChatGPT 咧，大家知道就喺早前咧就喺全世界都引起熱潮啦。
咁而家都係不斷咁樣發展啦。啊，呢個聊天嘅機械人咧，啊，聊天嘅呢個人工智能嘅機械人咧，係好多嘢係可以做啊，好有趣噶。除咗咧可以解答你嘅問題啦，有人可以我嚟，甚至我嚟寫論文啦、寫信啦、寫聲明啦，你俾少少指令落去你就得噶啦。無論中文同英文，中文係差啲嘅。係英文會稍好啲，因為可能佢嗰個原底嘅語言都係英文嚟嘅咁嚇，咁就而家開始要收費啦。以前就玩得大家興高采烈嘅嚇，咁甚至有啲聊天機械人咧，可以俾幾個指令落去咧，可以做呢、這個即係相片啦、圖片咧，亦都可以做短片啦咁樣，係咪？即係有啲人就覺得驚為天人啊！嚇，即係你可能要需要俾幾百萬先拍到一條，即係可能係一分鐘內嘅呢個短片，咁佢落幾句指令咧已經得啦，咁樣個像真度好高嘅，咁我都睇過咧，嚇係好靚嘅，咁但係係咪完全真係可以取代人類咧？暫時仲有一段距離，不過真係可能係指日可待啦，咁樣嚇。啊，咁咧就呢個 ChatGPT 咧，呢個 OpenAI 咧就早前咧就向呢個用戶宣布已經係實行咗噶啦。喺7月9號開始咧就禁止嚇唔支援嘅地區，不支援嘅地區亦包括呢個中國大陸同埋香港啦，用呢個應用程式嘅界面 API， 包括中國、香港同埋澳門。OK， 咁而家咧最新嘅咧就係全面啊。由7月9號開始，全面中國香港同澳門咧被禁咧用嚇，即使你翻牆啊用 VPN 咧，都唔可以用呢個 ChatGPT。OK 嚇，咁啊講到明嚇，就如果你嚟自呢啲不支援嘅地區咧，係會被堵截嘅。咁啊，各位香港嘅朋友，你話幫我聽，係咪用 VPN 都係用唔到 ChatGPT 咧？咁樣？咁其實咧就一開始 OpenAI 嘅時候咧係已經係禁咗中港澳噶啦，用 ChatGPT 噶啦。咁有啲人咧亦都透過呢個 VPN， 我哋叫做虛擬私人網絡啦 ，VPN 去翻牆用嘅，即係小弟都喺呢度推薦嗰個啦嚇廣告嚟噶嚇，有錢收嘅廣告嚟嘅嚇。咁但係就翻牆而家講到明啦，即使用呢啲 VPN 嚟翻牆咧，都係用唔到嘅，都係被堵截嘅咁樣。咁點解呢？咁因為有啲企業咧係利用 ChatGPT 咧包裝成自己研發應用程式提供服務，但喺美國嘅新法規底下咧，透過 VPN 咧都唔能夠用呢個 ChatGPT 嚇。OK 嚇，咁啊，因為好簡單啫嚇，香港係澳門嚇都係特別行政區嘛，係中國嘅一部分啊嘛嚇。咁即係換句説話嚟講咧，呢個一國兩制，如果當你係名存實亡嘅時候咧，佢唔當你係啲乜嘢嘅高度自治的特別地區咧，自然就同中國睇齊。佢唔俾中國用，就自然就唔俾香港用，就係咁簡單啫，係嘛？嚇咁啊，有啲咧就話即係個講法咧，香港點解會被捲入咧？咁啊，因為用呢啲好成熟嘅 ChatGPT 去訓練大型嘅語言模型啊，去搞自己嘅內循環，對學術同埋產業界都造成衝擊嚇。佢呢個講法抄嘅啫嘛，係嘛？你抄人嘅啫嘛，咁所以就禁止使用。咁其實咧就 OpenAI 有一個叫安全與保安委員會嘅，咁佢哋嘅主席同埋呢個行政總裁咧係負責咧對呢個 OpenAI 嘅項目營運保安提供意見。咁啊，根據呢、這個呢、這個喺6月咧宣布委任咗呢個國家安全局啊嘅前局長 NSA 一個軍人嚟噶，就加入呢個委員會。咁於是咧就係、是。要呢個 OpenAI 咧，就係重新檢視曬所有嘅呢啲法規啊，咁啊令到咧會更加嚴厲。好啦，咁有啲講法就話，喂，未驚過啊，未驚過，點解未驚過咧？咁樣，因為特區政府嘅創新科技工業局局長孫東咧就透露啊，特區政府咧就已經開發咗一個咧 ChatGPT 嘅替代品啦。啊！聽到個名咧，即係你都忍唔住笑噶。呢個替代品叫做公務員文書輔助系統，我以為請嗰啲打字員嚟做嘅啫，我唔知啊。文書輔助系統同呢個 OpenAI 開發嘅 ChatGPT 嚇，可以同日而語咩？可以比較咩？你當係自己做嘅嚇？呢個聊天嘅機械人嚇，咁啊由邊度做嘅咧？由 Inno Hong Kong 啊
生成式人工智能研发中心去研发嘅数据库咧嘅大型语言模型咧吓，系自主建立嘅吓，呢个就生成式人工智能研究中心就叫做公务员文书辅助系统啊，用嗰啲大型语言模型嚟进行训练嘅吓。咁啊，究竟系点样做法嘅咧？咁啊，呢个文书辅助系统即系正如其名啦吓，公务员文书辅助系统就系帮公务员咧去。寫文書的，即例如即寫信啦，例如寫新聞稿啦，例如發表聲明啦，咁樣，咁我唔知輸入啲咩落去呢，係咪呢個都係早前嗰啲應變反駁隊嗰啲強烈譴責啊，即堅決反對啊，即呢個造謠抹黑啊，歪曲事實啦、啊，亡我之心不死啊，即堅決。抵抗啊，嗤之以鼻啊，未惊过啊，唔知可能系呢啲嘢加咗落去。不过咧，更加我认为咧就更加重要嘅咧就系、是，因为中国自己都有噶嘛，都有呢、這个即系中国式嘅ChatGPT 好似叫咩叫做民心一言啊，定系乜嘢系嘛？中国式嘅。不过咧就如果你睇翻嗰个资料咧，大概系喺两个月之前啊，个零两个月之前咧，就中国政府部门就公布咗款啊。就叫做以習近平的14个坚持基本方略来训练的新聊天机械人。OK? 那你知道中国搞 AI 好掂的啦，好像说领先全世界那么滞的嘛，他自己话他自己吹的嘛。提醒这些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人工智能的公司应该怎么做。那么这个基本方略是什么呢，这样。就是强调社会主义价值观和在中国的是共产党的领导的地位。咁官方的讲法呢就是说这个聊天机械人呢有较高的安全性。目的呢是在于信息技术研究，是中国网络空间研究院开发的。这个资料库呢是来自七大网信专业知识库，其中六个是有关技术专业数据库。另一个是什么呢，就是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知识库。咁你咧就需要根據呢個習近平啊嘅思想，14个堅持嘅基本方略咧去訓練呢個聊天機械人。當然講你如何評價習近平咧係禁忌嚟嘅。我記得咧連 ChatGPT 咧，我都試過用中文啊問佢點睇習近平咁樣，咁佢就將網上邊嘅有關習近平嘅資料啊全部都係正面嘅。好略略咁寫出嚟，咁然後呢即係譬如話我問習近平是一個獨裁者嘛，咁樣咁佢個回應呢都係好即係好似好尷尬咁樣嘅吓、我係作為一個聊天機械人，作為一個 AI 呢，我係唔方便討論呢個問題。我唔知道今天會唔會係咁，因為佢收錢之後我就冇繼續玩呢個遊戲啦，咁樣吓。咁我唔知道啊孫東搞嗰個公務員文書什麼輔助系統啊吓。是不是即是都有很多禁忌呢，这样。咁孫東接受呢個 CCTVB 嘅訪問嘅時候呢，咁佢就係咁講嘅。佢話呢呢個大型系統呢就已經係可以做咗呢個 ChatGPT 嘅呢個代替品㗎啦，因為用唔到嘛，係咪先。如果試用呢個港版嘅 ChatGPT 呢，我哋提升效率訓練佢進展良好喎，係咪，如果得嘅話咧，就會推廣到整個政府提升效率咁樣。咁佢咧就咁講嘅，呢個叫做公務員文書輔助系統嚇，咁就係參照 OpenAI 嘅 ChatGPT 咁樣嘅一種水準，參照定係抄咧，定係借嚟用咧？今天唔俾你用，會唔會受到影響咧？唔怕嘅，佢哋咪揾經貿辦喺英國試下，然後就將嗰啲資料傳翻翻去咯，係嘛？咁呢個中公務員文書輔助系統咧，就係開始試用噶啦。呢個創科局喺條件允許底下咧，就會推廣到政府整個政府嘅。佢話系統可以減輕公務員嘅工作負擔，提升效率。重點係咩咧？重點咧就係數據庫係自主建立，有香港同埋中國特色。哦，我明啦。如果有香港同埋中國特色，特別係中國特色嘅話咧，咁一定係要將習近平思想加落去啦。咁更加重要嘅咧，就唔係淨係習近平思想啦，更加重要就係將中國嘅外交部
嘅戰狼外交部去反駁呢個亡我之心不死嘅帝國主義國家去批評中國嘅內容咧，係加落去。大家唔知道有冇呢個睇過中國外交部嘅一個笑話？我都講過唔止一次噶啦，喺呢度都幾好笑嘅，就係中國外交部咧去訓練啊呢個外交部發言人，唔係訓練，係招聘外交部發言人。咁喺呢個面試嘅過程裏邊啦，呢個係網上面嘅笑話嚟啊！我強調啊嘅過程裏邊咧，去考啊呢個人嘅應變能力。咁於是咧就大家有場咁嘅對話啊，就係咁嘅啊。一個扮記者啦，即係外交部嗰啲即係負責面試嗰啲人扮記者啦，咁然後就應試嗰個參與面試嗰人咧就扮外交部發言人啦，咁樣聽講你喺屋企打老婆同埋仔女喎，咁樣咁呢個即係面試嘅啫，佢哋以前連飯都食唔到啊，而家生活條件已經改善咗好多啦嚇，我係問你，你有冇打老婆同仔女啊？咁樣。我哋屋企嘅發展成就，全村人都有目共睹噶。喂，你冇答我個問題，我唔係問你啲，我問你有冇打老婆仔女啫。咁樣，阿老劉屋企都有打老婆仔女啦。你點解淨係問我，你唔問佢啊？我而家問你啊，咁你屋企係咪真係有打老婆仔女咧？咁，我想問翻你轉頭啦。喺你屋企嘅歷史上邊，係咪一次都冇打過老婆仔女？係咪啊？100年前、200年前，你屋企个老爷都有打老婆仔女噶，系咪先？咁而家问你，而家你有冇打老婆仔女啊？吓，我已经将唔打老婆仔女写入家规里边啦。咁你有冇按照你嘅家规去做啊？家规系我哋嘅内政啊，你唔可以干涉噶噃。咁到底你有冇打老婆仔女啊？我谴责打老婆仔女嘅行为。我问你有冇打老婆仔女啊？你呢个提问系唔负责任噶，你去过我屋企咩？系嘛？我欢迎你嚟屋企睇，你就睇啊，亲眼就会睇晒，明白一切噶啦。我而家问你，你最后答我得唔得？吓，你有冇打老婆仔女啊？我要话俾你听，最了解我哋夫妻关系嘅唔系你，系我同我哋家人，我有发言权，你冇。咁到底你有冇打过老婆仔女啊？你呢个问题啊，充满咗对我屋企人嘅偏见。歧视吓，同埋唔知道边度嚟嘅傲慢，我哋屋企欢迎一切吓善意嘅建议，而拒绝任何无端嘅指责。所以你唔好再问一啲咁不负责任嘅问题。咁于是咧，嗰几个考官咧拍晒手掌，得啦，你合格啦，你可以做外交部嘅发言人啦。我唔知阿孙东呢个公务员文书啊辅助系统咧有冇将外交部吓呢啲回应。中外記者提問的這些這答案，這個 standard answer model answer 寫下去，你要訓練的嘛，訓練個 AI 的嘛，將來呢就寫新聞稿的時候呢就即是非常之暢順，肯定寫到一篇特區政府官員滿意、中央政府官員滿意的戰狼式反駁文章，大家又覺得是不是呢？各位公務員朋友，你看我这个片的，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用过，由特区政府 InNo Hong Kong 自主研发，充满了中国特色和香港特色的 ChatGDP 公务员文书辅助系统。如果你有用过，是不是觉得很好用，效果怎样，你留个言话给我知道，好吗？ OK， 暂时讲到这里，继续支持我的 Patreon 和深情的快乐，多谢你收看，再见。
inside. Okay? One day they could make two pair of shoes only. Nothing. Yeah? So many centuries later came the machines and were able to make 200 pair one day. I'm gonna show you, I'm gonna take a piece of popcorn.